我哋用咁耐嘅武器都未升級咩？係啊，未升級得。咦？哇！搞咩啊？咦？唔通真係要超進化？日本武士刀？唔係啊嘛，我哋都超進化。好長喎。哎呀，應該好用。點啊？滿意未啊？依家你哋可以冒險未啊？可以啊。好，着上裝備啊！我攞嚟俾你哋啊！哇，阿紅你好有型啊！係啊，你嗌得冇錯，我改咗名叫阿紅啊！吓？係咩？你係喎，話時話我都改咗，我叫阿爆，黃料就叫阿茶啊。其實我都好鍾意呢個名嘅，有花椒啊！好啦，我哋準備好啦。等陣，阿瓊花喺邊度啊？阿爆，起身啊！有魚賣！邊度？好啦，準備好未？冒險未啊？梗係得啦。哎呀，準備啦。祝你幾個好運啦！可以整武器啦。我哋喺度啦，啱啱好可以試下新武器嘅威力，冇錯啊！我先啦，阿扎，哇！好熱啊！好熱！哎呀，唔好啊，大佬，我幫你報仇啦！你報到仇先講啊！哇，犀利，一擊即中，一招解決一隻啊！你哋咪使知啊！哈哈，我哋今日唔錯喎，係啊。喂，呢度啊？邊位啊？邊啊？哇！呢度啊？邊度啫？哇呼！我叫阿藍，係啊，我哋救你啦，阿綠，行啦，唔該晒你。我啲武器同埋帽咧，仲有阿紅佢哋咧，佢哋去咗冒險啦。我啲武器咧，我整俾你一陣，等我一陣。呢就係你嘅武器啊！哇，犀利啊！真係好襯我，我着上身睇下。我覺得我好似一個搖滾樂家。係啊，你真係好似，我而家要即刻去幫阿紅佢哋啦。我走先啦。不過你點去啊？我自己可以傳送。咩事啊？你搞咩啊？我哋俾豬王子打死咁。豬王子，你即刻同我現身啊！哇！哈哈哈哈哈！
嗱，你傷害我啲朋友？係啊，冇錯。啊！衰人。不過阿紅，你哋冇事啊嘛？我哋冇事先奇啊！啱啱先有新武器就即刻俾佢破壞。不過好彩我哋冇事。頂帽啊！豬王子唔單止拎咗我哋啲蛋，仲捉過我。哦，等我會一齊同你哋冒險㗎。好啦，我哋大家一齊同心協力打倒豬王子。好，睇嚟我哋嚟到城堡門口啦喎！哈哈哈哈！你打到你最尾個回合先嚟啊！豬王子，就一隻咁細嘅豬想打到我哋全部啊！咪細子，哼！你以為咩？唔好啊！停沙！呢啲就係汽水樽嘅效果啦。睇嚟係一個唔容易嘅對付嘅對手。等我嚟啦！隱形。吓？飛咗邊啊？現身！好彩我飛鏢有隱形功能嘅。哈哈哈！耶！贏咗咯！待續。